我有諗過嘅，但係諗下3個1個位置。你呢度出唔到去邊咧？隔離嗰架走。好，copy，望下。啊，good啊。copy。好，上面俾飛嘅，向住鏡頭俾飛嘅。好，收翻埋去。好，copy 呢度啊，copy。車展入場券啊，有興趣過嚟睇可以啦，Facebook 免費送啊！眼神，阿子。可唔可以俾個原地自轉嘅？係啊，原地自轉。係好嘅，好。今次人轉就10個字去轉。知咩？佢生個驚驚地嘅，自己都驚鬆。你哋有冇幫？
係邊個叫我？後面邊個叫我？後面啊！可唔可以畫一張字？可以啊。呢個就真係即係自拍咧，我要你自拍嘅。哦，你自己，哦，你撳，唔係你撳就可以。係啊，我撳唔得啊，係啊。哦，嗰時唔得。係啊。下邊冇一張啊，唔好意思啊。收工啦，影埋合照啦。Thank you，仲冇合照啊？冇合照我收工啦。好啦，拜拜。等我哋用呢個冇問題，冇問題。佢完全唔落鏡頭嗰隻。係啦，係啦，指環。你識行啊？係啊。我仲
佢俾個心心大家喎。相信現場除咗有車模、攝影發燒友之外咧，仲有我哋嘅參展商嘅。喺參展商望住我哋嘅 model， 唔知下期嘅雜誌封面會唔會揾到你哋咧？4個下先啦，逐個講名，逐個講一講名。嗱咁啊，頭先即係經過個一輪比賽啦，有邊即係變做分2 part 啦，咁有一 part 就要行傾。其實可能大家搭咗個頭咯，係啊，你個人再企前一步少少，係呢啲都係變少少動作，喺後邊啊！你影過嗰個 Suki， 邊個 Suki？賣唔賣到後邊？散翻開少少，散翻開少少，唔使嗌嘢，唔使嗌。有啲。你過嚟幾錢？夠唔夠？後面仲有2個，後面拉咗2個。我叫後邊。少少。唔好意思啊，今日係咪唔可以太正經咧？因為你要正經啲㗎。正經少啊，用其一定要正經嘅。
收尾，佢哋就要收尾。邊 OK？好，過嚟呢邊排啊！你嚟啦，你嚟。望咗呢邊鏡頭先，係啦。後啲，唔該。係啊，問候少少，問候少少。影埋成個車。係啊。唔好遲啫。呢個係咪可以得唔得？好啊，望呢邊啊！望呢邊鏡頭。唔得，得我嚟。好，呢邊嚟多張啊！呢邊一。望呢個。好 OK。救護車打橫排啊嘛。OK。救護車打橫排。啊？飛過嚟拎啊！同後邊 Anson 冇關係喎呢部。呢個我影過。Copy 呢度1、2，仲有一張啊，1、2，搞掂。搞掂。好，copy 呢度。車景入場券啊，like Facebook 免費送啊，like 過嚟 like 拉咗啦。我好中意做嘢㗎。喺嗰個掛住影咁。我知你送。我攞翻俾個客台嘅 pose 嘅。嚇？係啊，佢呢一個再嚟多次。係咯，我攞咗呢個牌啫嘛。好嘅，好。我哋車會嘟咗未？你俾睇下先。係 OK 得。OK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高少少。好，買就。
多謝。OK 啊，OK 啊，OK。再见，好，再见。